大家好，今日延續翻話點樣能夠做一個成功嘅銷售嘅演繹。成功嘅演繹力係一個係有編排嘅過程嚟嘅，就唔係話咧我哋可以打遊擊咁樣嘅。喺呢個整個過程裏邊咧，你一定要俾好多機會個客人咧係參與落去個討論裏邊啊。因為如果佢一路唔參與，咩都岌頭，又唔同你講啱，又唔同你講唔啱嘅時候咧，咁你都幾大鑊嘅喎。需要咧係同個客戶認同咗佢嘅睇法，但係咧我哋話一件事情嘅睇法有好多面，我哋或者有另一個角度嘅睇法，而呢件事情係點樣咧？咁樣需要將大家放喺一個對立面嗰度啦。係你一定要認識好你個產品，唔好咧到時咧係先至俾人問到口啞啞。嗱，舉個例，譬如話，喂，有啲咩賠，有啲咩賠啊？有啲咩危疾嘅嘢係要有幾多隻？有啲咩嘢係情況底下呢啲危疾先可以賠償咧？一定要將呢個功課做好。臨走嗰陣時咧，你一定要問佢攞推介。咁啊，下次至攞得唔得啊？或者係即係佢同我真係買嗰陣時先攞得唔得？唔得，係爭取每一次都要攞。因為咧下一次佢見唔見你，邊個知啊？記住呢個點。拜拜。擔心冇客見，你擔心揾唔到生意。擔心你自己口才唔好，又或者已經同你自己團隊或者你上司唔夾。如果你係一個想知道有關多啲我哋呢個行業嘅人，或者已經係喺我哋呢個行業裏面做緊嘅，大家好，我係 Francis Chua。我個團隊正係揾一啲出類拔萃嘅人加入，我哋會利用各種唔同嘅電子渠道嘅工具，幫助你建立你自己嘅銷售網絡。我哋都會利用公司多元化嘅電子工具，解決客從何來嘅一個問題。我入行都快45年啦，我係利用呢一個開放、積極同埋協助大家嘅一個精神去領導大家嘅一個能夠令到你成長、升呢、升級同埋達到你自己夢想嘅團隊，正係等緊你。或者你用呢一個電話或者呢個電郵，而家即刻打俾我，等緊你啊！